有草啦，有杯啦，有梳化啦，有無地大海景啦。今次拍完之後咧，應該會轉換晒。經過我哋呢個主客大台之後咧，傾下偈吹下水咧，其實真係一件賞心樂事。即係如果我可以對住呢個 view 嘅話，我寧願邊度都唔去。仲未關注我哋，快啲 like 我哋啦！下次有第一時間嘅消息可以帶俾各位。咁今日阿 Stephen 就做咗地產嘅主持啦。咁你點啊？點啊 ？O 唔 OK 啊？中唔中意呢份工啊？唉，其實我覺得做主持咧，對於我嚟講係幾大嘅困難嚟嘅，因為我嘅記憶係同金魚一樣嘅3秒嘅啫，轉個頭我就唔記得晒。所以好多時候你要我背稿啊嗰啲咧，我係好辛苦嘅，成日對住張紙係咁背，係咁背，係咁背。但係如果你問我，我感覺係幾好，因為其實你喺成個睇到過程咧，你會帶住我去周圍走咯。因為其實好多人咧，就會跟住喺後面好似做個秘書仔咁，其實唔啱嘅。我都係中意帶住人哋周圍走嘅。咁呢個第一啦。咁同埋你都幾健談嘅，同埋我覺得每個人睇樓其實最主要就係 feel 啊嘛。係啊。咁你帶到個感覺俾佢嘅，例如啱我哋喺主人房，你會話啊，我都唔會咁樣做，我會點樣做？我呢度係讚嘅，我係 OK 嘅。唔係因為我覺得咧，因為你做地產嘅主持，一定要有嘅係一個創造力空間，因為你帶去人哋去睇嘅唔一定個個都係示範單位，冇錯，或者一個冇裝修嘅，係啦，冇裝修嘅地方，你去到嘅時候，你點樣將你嘅空間帶人哋去到一個佢覺得即係佢好中意嘅環境咧？咁呢一樣嘢係要你帶佢入去。係啊，個創造性都好緊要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對於我嚟講，我係 OK 嘅呢一樣嘢，因為我係一個好天馬行空嘅人嚟，成日都喺度發緊夢。係啦。咁你除咗譬如話，不如講少少呢啲啦。除咗做而家你做緊嗰行之外咧，你有冇話而家想做邊一個行業啊？或者應該咁講？其實冇話想做邊個行業，其實最主要，我覺得今年我40歲啦。係，我同你同年嘅。係啦，大家同年。今年我已經40歲啦，曾經有嘅嘢我又有過，曾經做嘅嘢我亦都好做過，好多行業我都做過。而家有嘅係一個家庭。係。我好想做到嗰樣嘢係令到屋企生活安穩，唔好再有咁多閒言閒語，俾人哋再繼續去咁樣去話去鬧嘅話，其實我已經係好心滿意足。你問我想做啲咩，我真係唔緊要，揾到錢就得㗎啦。冇錯，係啊，同埋有好多人其實你話我想澄清又好，你話我即係點都好啦，其實我真係唔係一個懶嘅人嚟。係，俾我印象中其實嗱，我之前同你溝通過啦，上網嘅話，我其實尋日都睇過啲片嘅，話好多都會中傷你，但係我又感覺你又唔係啲咁嘅人喎，係啊，幾襟撈喎，俾我覺得係啊，襟撈可能近呢幾年因為真係好需要錢，所以襟撈咗啦。係啊，好貼地喎！你問翻起我以前，其實我出道之前，我係一個好冇所謂嘅人嚟。我最主要係俾人哋安排，你今日做呢樣，今日做嗰樣，你去做呢樣做嗰樣啦。咁我好啦，做我就跟住你做。我從來都唔會有啲咩機心，我要去到邊個位，我要自己去拍戲，自己出一隻碟，咁我從來都冇嘅。會唔會係因為你太細個出道會搞成咁樣，定係點樣呢？係因為我覺得可能自己見識少啊，出道嘅時候，因為始終我18歲，我接觸呢個社會唔多。咁所以就變咗會去依賴咗即係身邊嘅人，即係例如以前嘅公司啊，或者拍檔啊嗰啲。咁所以就會俾人哋一個感覺上就佢好懶嘅。佢叫佢做咩，佢都話是但啦，好啦 ，OK 啦，冇問題啦。咁但係其實我係一個好中意工作嘅人，我係唔中意停落嚟，我唔中意瞓覺嘅人嚟。係啊，就算你叫我瞓覺都好，我上到去張床，我都係喺度打機啊、睇小説啊，睇到死啦！我7點要起身，我3點都仲未瞓到。因為我覺得時間係真係唔可以浪費。冇錯，真係唔可以浪費，尤其是自己經歷咗咁多嘢之後，而家我覺得時間係真係好寶貴。係啊，同埋我覺得你 come 到嗰個點咧，就係我初識你啦，就問你會唔會做呢個工作咯。其實你一口應承我，你都冇話。因為我需要錢啊嘛。係啊，咁同埋即係乜都試下啦，睇下邊樣適合自己啦。都係嘅，因為始終我之前喺 TVB 嗰度，我自己都有做過主持。咁我有做過飲食主持，亦都有做過一啲健康節目主持。咁我覺得其實做主持係一件幾得意嘅工作嚟嘅，係啊，因為除咗你要將啲資訊帶俾人哋之外，你仲要將自己嘅嘢擺入去，係真係幾難嘅，即係唔係做一個
機械人去介紹就算，係要擺好多嘢入去，所以我中意嘅，我中意嘅，係。首先我想回應一樣嘢，有家庭好難平淡，真係好攰嘅有家庭。咪但係我覺得你問我想唔想復出？我覺得復出呢兩個字，我唔識得去回應，因為我覺得呢一個係我嘅職業，而唔係我夢想做嘅嘢嚟嘅。咁同埋喺呢一行裏邊，我至少都做咗20年啦，20幾年啦。我03年出道，我好中意做呢行，我好中意去拍戲，好中意即係做演員，好中意做歌手，因為我可以做到另外一個自己出嚟，唔需要再去將自己即係內心嘅嘢擺出嚟，去俾人哋睇。因為而家嘅我就係冇計，焗住要將自己所有嘢都俾人睇晒。係啊。咁所以你問我想唔想復出，其實我唔識講，我中意咯。但係有家庭嘅束縛，其實係一件幾難嘅事嚟嘅。因為始終我都要翻屋企幫手睇小朋友，因為夜晚就好似我而家翻緊工咁樣，我放工我就要幫手接放學，然後就幫手沖涼瞓覺，9點前一定要佢哋瞓㗎啦。我哋6點就食飯㗎啦。如果我可以做翻呢一行，啲時間又變翻好唔規律嘅話呢，反而我覺得令到我小朋友嘅成長環境會變得唔同，就可能又令到佢哋又會唔開心啊嗰啲咁樣，所以我覺得我好難抉擇，真係好難抉擇。但係你問我梗係想啦，因為賺多啲錢其實好辛苦我老婆嘅，因為我有好多嘢我都係交俾我老婆去負責。即係甚至乎啲小朋友嘅返學嘅嘢啊，有陣時屋企好多唔同嘅嘢都係我交俾佢做抉擇嘅，所以我覺得係辛苦老婆咯。我就唔係好辛苦咯，其實我辛苦係辛苦去做嘢。我好對唔住我老婆嘅，因為我覺得俾佢太大壓力嘅。我一直都好想，我成日都同自己講，我希望我啲仔可以做到富二代。咁即係代表我已經成功咗啦，就唔使佢哋咁辛苦咯。其實如果佢唔支持我嘅話，佢一早走咗啦，係咪先？再加上呢啲咁嘅環境，有邊個想過啫？係咪先？好辛苦，真係好辛苦。日日要面對俾人哋鬧，出街要面對人哋嘅眼神，又要驚人哋無端端就攞起個電話影你，係咪先？你攞住杯雪糕都會話哇，有錢食雪糕，冇錢還錢咁樣，係咪先？你要面對呢啲咁嘅言論壓力，再加上呢啲社會壓力，其實我哋仲行到出嚟做一個人，仲行到呢條路已經係真係算奇蹟㗎啦，未死係咪先？其實我梗係會唔開心啦，咁但係你冇計㗎，係咪先？即係就好似啲人垃圾桶擺喺度，佢係都要掉喺個垃圾桶外邊嘅啲垃圾一樣。佢係要去咁樣網上鬧你，你都真係冇計，你撳唔到佢。係啊，你就算你點樣去撳佢，都係會咁樣去講，因為佢始終真係好大壓力。佢比我承受嘅壓力更加大，因為佢係一個普通嘅人。佢唔係好似我咁樣已經慣咗呢一種壓力，咁所以我都之前有做訪問都講過，其實介唔介意佢咁樣？其實我係介意嘅，但係我唔會去控制佢，因為呢個係佢唯一發泄嘅地方嚇。咁所以係嘅，係會影響到我。可能本身我有人揾我做嘢都唔揾我做嘅，咁但係我只能夠去承受，因為佢承受嘅嘢比我多。所以我要承受翻所有嘅壓力咯。其實我夢想好多嘅，因為我係一個好中意挑戰嘅人，我好中意去做一啲自己做唔到嘅嘢。即係例如我嗰陣時會走咗去跑全馬，我跑咗幾年全馬，跑咗幾年半馬，同埋跑咗幾年10公里，亦都玩過毅行者，跟住又玩過3項鐵人。每次做完成咗嗰啲嘢之後，我會覺得我好滿足，因為原來我真係挑戰到自己，我真係做到嘅喎。但係滿足過後，我就要揾其他嘅嘢再去滿足自己啦。係啦，就不停咁去做一啲挑戰。咁所以喺我人生嘅道路上，我從來都唔會想自己停低。夢想係一個一個接住嚟嘅，
即係而家我最大嘅夢想就係我希望可以，即係其中一個夢想啦。希望可以學到做一個 ADHD 嘅自閉症嘅運動教練，因為我自己係一個好動嘅人，咁所以我想參加完嗰啲課程，攞一個證書去做教練，去一嚟可以幫到自己小朋友，亦都可以了解到自己小朋友嘅嗰個病嘅適應啦。二嚟，我覺得因為而家係因為我小朋友有呢個病，我先明白到原來有自閉症嘅小朋友嘅嗰個資源係真係好少。咁所以我覺得我好想做到呢一樣嘢，去幫到一啲低收入家庭有自閉症小朋友嘅屋企。即係呢一個係我其中一個夢想。我好中意啊！我真係好中意幫人。即係甚至乎你問我，如果我當然我自己一個人冇家庭嘅時候。我有100蚊，我 friend 問我借50，我都會俾50佢嘅。即係我係唔怕蝕底嘅人嚟，我係好中意做呢一樣嘢。冇㗎，我就係我一直以嚟俾人鬧得最多嘅嘢就係我冇機心，真係當咗呢個係一個職業咯。人哋覺得我冇上進心咯。一打高針。係啊，人哋覺得我冇上進心，點解你唔會揾個目標俾自己要去到嗰個位咧？係因為我覺得我一直以嚟我都係我自己一個人。我有乜所謂？冇有乜所謂啫？係咪先？我試過得2000蚊一個月，我日日食18蚊燒味飯，日日都係食嗰個18蚊燒味飯。2000蚊嗰陣時係咩時間咧？嗰陣時10零年前咯。10零年前。10零年前咯，嗰陣時我同阿張彥博一齊喺旺角街市度住。嗰陣時去到同英皇嗰份藥就嚟完。又未完得晒咁樣，咁又冇乜嘢做。咁嗰時我好記得嗰時係真係同阿張彥博兩兄弟喺度捱，日日去買幾多啊？20蚊5個菠蘿包，就大家喺度咬㗎啦。跟住即係肚餓嘅話，咪去買個出前一丁食咯。我人生係一個好豁達嘅人嚟嘅，我係一個 EQ 好高嘅人嚟嘅。從來即係人哋點樣鬧我話我都冇所謂嘅。係啊，因為我覺得擘大眼又係一日，瞌埋眼瞓完覺起身又係一日。你點樣都係過㗎啦。你冇飯食又係要過，有飯食又係要過，係咪先？咁你有乜所謂咧？其實在乎咁多嘢，係咪真係對自己會好咧？係啊。所以我都好恨自己點解冇呢個想爭取嘅上進心。呢一個係我人生裏邊最大嘅缺點嚟嘅，對於我嚟講，我覺得係。係。所以其實啱你咁所講咧，其實好多人都會借你過橋，去唔同嘅媒體去話你，但係你都好好，你都盡量，你真係唔見你去點樣做啲回應咯。一嚟我唔想煩啦，即係我覺得你中意啦，冇所謂啦。二嚟係我覺得。咁即係代表我有我嘅利用價值，你先會攞我嚟講嘅啫。係。咁起碼我都仲有個存在感啊，係咪先？係咯。同埋有樣嘢好同意嘅，啱你話，即係我都係咁嘅，開心係咁過，唔開心係咁過。咁點解你要揀唔開心呢條路咧？係咯。我諗你係會揀咗開心或者正能量嗰條路。有啲人覺得食菠蘿包好唔開心，但有啲人會覺得哇，我有菠蘿包食啊，好開心。呢個幾好啊！冇乜所謂啫，係咪先？係啊。做人就係咁樣噶啦嘛，路就一定有啊，睇你肯唔肯行嘅啫。可能我同你同年代，所以個諗法咧，其實好似啊，我都係咁樣噶。食乜啊嗰啲冇所謂。係真係冇所謂。主要同邊個過或者譬如話食啲咩，其實冇乜所謂，開心就 OK。咁第一次同佢合作啦，面對面即係第一次同佢認識啦。我感覺你個人幾正面，同埋真係幾顧家。啱啱好多時咧，你都提及過你太太啊，你屋企人啊，俾我感覺係好唔同啊。係啊。即係我自己覺得就我好欣賞嘅，其實即係我睇好多上網嘅媒體先至去，譬如話訪問你啦。係。哇！好多人係攻擊你。咪其實我覺得都係嗰句啦。嗰啲人信就信，唔信就把咒啦。你唔中意信咪唔好信咯。就係你唔信我又唔會少忽肉嘅，係咪先？係啊。咪由佢哋咯。我自己個人就比較多少少中意係將正能量傳遞俾人嘅。我喺你身上係即係得到呢啲正能量咯，係好正面嘅所有嘢係。多謝。好，咁今日多謝大家收睇啦。咁如果譬如話下一集想有邊度想拍，
或者想見到 Stephen 嘅，就話俾我哋聽啦。或者你有盤想放，話我哋知，我哋過嚟幫你拍，冇問題。咁啊，我哋下次見啦，多謝大家支持，拜拜。你今日帶我睇咩樓盤啊 Beacon Peak 呢個1711尺，有裝修嘅示範單位。哇 Stephen 你間屋咁靚嘅，係咪好中意啊？好中意啊！咁佢呢度咧，山海都望到喎。係萬水千山總是情，係唔錯㗎。招呼朋友咧都好威啦。係啊係啊。